我哋試下呢啲材料啊，平靚正，健康有益。蘋果合桃素湯。Hello， 同大家分享素湯。蘋果合桃素湯，清甜美味，健脾利尿。材料有蘋果1個、百合、圓肉、海玉竹、合桃、蓮子、慈實、蜜棗，仲有薏米、一條紅蘿蔔。材料好簡單，非常之便宜，湯水又好飲又健康。你哋好嗎？我係 Lina， 祝你哋有個愉快嘅一日。薏米洗淨，浸泡一陣，大概浸半個鐘。如果有時間可以浸耐啲嘅，冇所謂。薏米有清熱祛濕、健脾益氣、利尿消腫。呢度啲乾貨又係浸一浸佢啦。除咗圓肉我唔浸㗎，圓肉洗洗就得㗎啦。同埋蜜棗浸都係2-3分鐘好啦，唔好浸咁耐。呢次我用嘅係海玉竹，海玉竹比普通玉竹貴少少。海玉竹比普通玉竹更補氣。海玉竹有潤肺健脾、補氣養陰、生津止渴。蓮子有清熱解毒、促進新陳代謝、助睡眠。慈實有祛濕健脾補腎。蜜棗養心安神，增加甜味。又有百合，百合補中益氣，潤肺止咳，清心安神，健脾和胃。呢個湯加咗啲合桃，合桃補腦、強腰健身，延緩腦部退化，增強記憶力。將呢啲嘢擺埋一齊浸，大概浸半個鐘。有時間可以浸耐少少，浸至軟身。呢煲湯都係有清熱解毒、利尿去水腫。呢3樣嘢唔使浸咁耐嘅，所以我分開嚟浸。蘋果洗乾淨，可以連皮煲，如果唔鍾意可以削皮。蘋果有潤肺、生津開胃。紅蘿蔔有健脾和胃、護肝明目、清熱解毒。洗乾淨可以連皮煲，但我習慣咗削皮啦。
好啦，我哋之前預先浸咗啲嘢，當你準備晒好啲嘢，呢啲嘢都得㗎啦，開始瀝乾水分備用。好啦，準備好啦，而家開始煲。今日懶啊，用電飯煲煲。我呢個電飯煲撳煲粥嗰個掣就得啦。其實都唔係嘅，我其他路忙緊啊，好多嘢煮，靈機一變就用電飯煲煲啦。我用嘅係熱滾水，其實你凍水落都得嘅。按煲粥嗰個掣，直至跳掣為止，然之後再撳多一次，總共撳2次。好啦，煲好啦，滗出嚟試下啦，真係好甜㗎，好好飲，好似糖水咁甜啊！因為放咗圓肉、蜜棗、紅蘿蔔。好啦，滗出嚟試下先，開餐啦！好啦，呢個素湯煲完啦，蘋果合桃素湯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記得畀個 like 同埋未訂閱嘅唔好放過啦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，下邊見，拜拜。